澳門多元文化交融之下，以中國文化為主流。作為本地人嘅我，阿紫帶 Collar 嘅 Candy 同 Day 去感受澳門嘅心間細作，承續傳統嘅中國風。哇！手掌咁大塊豬潤喎，食佢！等陣，我哋今日嘅目的唔係嚟食㗎，我哋係嚟體驗澳門嘅中國風。咁都係食啊！是啊，古語有云：民以食為天。咁你又啱，唔客氣啦。雅子，呢度中式酒家，帶我嚟食中菜，咁就中國風？梗係中國風啦！你睇下，復古吊扇、金漆牌匾、傳統字畫、嶺南風格五彩玻璃屏風，幾咁古典優雅。呢間酒樓其實已經係好老字號啦，其實有60年歷史㗎啦。就連我哋呢啲澳門嘅本地人啊，都經常嚟㗎。重點，佢仲要有2024年嘅米芝蓮必比登推介。米芝蓮必比登推介。首先我哋試下呢個獅頭魚粥先啦，你唔好睇佢細細碗啊，佢足足用咗3斤嘅魚肉去整呢碗粥噶，再加埋啲瑤柱啦。但係呢一個粥咧，我覺得唔係好多地方都可以食到咯，因為咧佢條魚咧係非常之細啦，同埋好多骨，唔係個個人都肯花呢個心機去整呢一道粥噶。哇！即刻試下先。快啲試下。好鮮甜。菜魚好好食啊。我好想試下呢個葱油餅啊！佢係勁似一個包，完全咧就咁睇，完全睇唔出一個葱油餅，同香港平時見到嗰啲好唔同啊！嗰啲葱喺邊啊？佢個葱係喺入邊，佢好似炸饅頭啊！咁樣睇，係喎。佢包炸出嚟咧，佢隔油隔得好好啊，係冇嗰啲好油膩嘅感覺嘅。外面脆，入邊係好軟好軟嘅感覺㗎。係啊，嗰個口感啊，同埋佢個味道都係咯，即係佢包有少少甜啦，同個葱油係鹹甜相融。你哋一定要快啲試下呢個煎釀尖椒，佢係特別用咗青尖椒，所以比起平時嘅尖椒咧，佢係會脆身啲啦，軟硬適中，同埋冇咁辣。我好中意佢個口感，因為平時以前食開，譬如好似煎釀三寶嗰啲，佢可能個椒咧係會整到好腍啊，但係咧佢今次我啱啱淨係食咗個椒，佢係仲保持咗嗰個爽脆、嗦嗦聲咯，你食嘅時候，同埋佢個魚肉係超級彈啊，好煙韌咁樣嘅感覺。係啊，個口感好正。你哋一定要試下呢個杏汁白菜豬肺湯，養顏潤肺，啱晒你哋唱歌跳舞啊！佢呢個湯咧係一入口咧，我就已經 feel 到佢嗰個杏仁嘅味啦。然後咧中間咧就有種淡淡嘅鹹味，再最後咧我係覺得有一種就係好潤啊，即係好似有一層敷咗 mask 喺個喉嚨度嘅感覺，好潤得嚟。但係其實佢都好清甜喎，啲白菜嘅味道。因為我平時係唔食內臟㗎，但係呢個我接受到喎。佢係咪可能其他嘢配搭咗，沖淡咗你唔中意嗰種內臟，可能豬肺、豬潤嘅味道啦，令到你其實都覺得呢個湯係幾好飲㗎，係咪啊？咁就要飲多啲啦，準備下一場演出啦！呢度出品嘅食物全部都用料紮實，味道精緻，唔怪得會獲得米芝蓮必比登推介啊！咁你又知唔知咩叫米芝蓮必比登呢？係物有所值嘅意思嘛？係物超所值啊！我哋繼續食啊！古語有云，正所謂食幾多做幾多。乜古語唔係食幾多着幾多整定咩？點解係做幾多嘅？食幾多做幾多，我聽過古天樂講過，咁算唔算古語啊？邊個講並唔重要，最重要嘅係我而家帶你哋去整食得嘅手作。食得係咩啊？就係龍鬚湯。就係呢度呢啲架餐啊？濕碎啦，整龍鬚湯。我覺得咧，有啲嘢咧，專業嘅嘢都係交翻俾專業嘅人去做。我哋有請阮師傅。各位靚女好。咁咧，龍鬚湯啊，主要材料啦，我哋有糖膠啦，係啦，我哋叫佢粟膠啦，木薯粉、原味嘅餡料、花生、芝麻、椰絲，你就可以分俾佢哋啦，可以感受下嚿糖。好透明糯下嘅感覺，有少少好似揸緊
唔會黐立立嘅泥膠嘅感係啊，佢唔覺。黏手喎。係啊一開始以為糖會黏手。係咯，我以為會整到成手都係嘅，原來唔係嘅。所以話到一個溫度咧，佢就唔會黏手噶啦。OK， 係啦，就好似咁樣，係啦，拉長我哋做個圈。做 OK，個圈，嗱，我哋黐住佢多少少，黐住佢多少少，黐住佢多少少。我哋撳一撳嗰個位，啱啦，係，我哋撳一撳佢，縫合翻佢，個手環嘅感覺。係啦，做個手環，我好大個嗰個手環，縫合翻佢，哇！點樣縫合翻佢？佢開始硬啦喎。唔怕唔怕。做個圈之後咧，我哋放粉度，放粉啊，咁快就。係啦，可以分落去啦，慢啲嘅，我哋一路去拉長，我哋唔好咁樣，我哋用手指，陰力喎，好似。係啦，用陰力啦，要 OK，前手，會得噶啦，可以嘅，可以咁樣都可以繼續前手，係啦，點樣前手？攞一條好似翹繩咁樣翹繩咁，OK 樣，啱，係啦，用虎口位。虎口位，慢啲嘅，唔好一下出，我哋要逐下逐下出。之後咧，我哋上翻中間，攞呢個位，拉咗上翻中間。好啦，我八字，好啦，唔好一下拉長下。OK，八字一個反手，一個正手，搭上去，仲未去到呢個步驟先。果粉果粉，係啦，唔好放細手啊，我要揸住嘅。哇，佢越嚟越難拉喎。佢嗰個數量多咗就難啲少少。好啦，驚佢斷啦！佢而家好幼啊，開始。長咗就八字，OK 啱，即係不斷開始重複呢個動作啦，冇錯啦。重複到天明我哋。唔好一下拉，我哋逐下逐下拉，唔好一次過拉太出。係啦，逐下逐下，哎停。未認真見過呢一步啊，因為咧以前買嘅時候咧，已經係佢哋開始整緊絲嘅時候啊，我完全唔知道原來佢個模樣係由呢一個樣貌開始變到我哋平時睇到個樣。師傅，我想問下咧，龍鬚糖嘅歷史來源係咩？其實龍鬚糖嘅歷史來源啦，可以追溯到去漢朝啦。一啲御廚啊，咁就攞一啲嘅麥芽糖啊，咁啊去做一條條絲出嚟嘅。咁做好之後咧，咁啊佢入邊就會包一啲嘅餡料落去啦。咁整好個形狀之後咧，咁就俾皇室享用嘅。咁佢哋咧就可能就會喺一個御花園啊咁樣去表演啊，嗰啲精湛嘅技藝啊，可能拉絲啊咁樣。你哋而家就係做緊御廚做嘅嘢。所以我哋今日係有3名御廚喺度噶。我想知點解咧，龍鬚糖係澳門嘅非遺？咁啊，龍鬚糖其實已經有1000年以上嘅歷史噶啦。澳門嗰個龍鬚糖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家傳戶曉嘅一個傳統小食，都係好多澳門人嘅集體回憶啊。所以咧，我哋申請入個非遺啦。咁我想問下，龍鬚糖會唔會用機器去代替咧？我哋拉龍鬚糖咧，好講求手部嗰個感覺嘅，手部嘅溫度啊，每拉一下嘅龍鬚糖嘅力度啊，都唔一樣嘅。所以其實咧，有時一啲傳統嘅手藝有一樣嘢好就係唔一定可以靠科技去代替。其實傳統嘢食就係有一個咁嘅特點啦。我想問下咧，師傅，我呢度可以有咩改善啊？我唔知點解拉極咧，有啲位咧都係拉唔到去一條條線。呢個問題就係你用嗰個力度唔均勻。我哋拉糖咧有分外圈同埋內圈嘅，係嘛？內圈咧我哋會比較受力啲嘅，有好多嘅粗咧都屬於喺外圈入邊嘅，所以你用嗰個力度咧唔均衡咧，咁就好容易出現。我呢個濕濕碎碎晒，點算啊，師傅？嗱，你上粉上得唔夠多咧，佢嗰啲絲黏翻埋一齊，係你會見到有啲特別粗啲嘅，佢係其實你已經變咗絲嘅，但係你唔記得咗上粉咧，有啲步驟可能用咗大力咧，咁咧佢就會黐翻埋一齊啦，咁就可能有啲係啦，就會有啲特別容易斷啦，佢就唔受力。好陰功。整體上其實可以嘅。完成咗之後咧，我哋攞上手輕輕撥一撥佢，我哋會零零舍舍有一條罅喺度黐唔到嘅，睇唔睇到？如果睇唔到嘅，我哋再去轉一轉佢，咁咧我就會變成一條好長嘅龍鬚糖啦。我唔知自己做，哇哦，自動開咗啦。OK，係啦，你咁我點算啊？點揾翻嚟㗎？咁樣成功咗喎你。可以揾，再揾，再有㗎？再有。喂，咁樣得唔得啊？喂，有。我唔想衰最後一步啊！喂，係啦，你已經完成咗啦。啊得啦，我打開啦，係嘛？係啦，放手俾佢揼落嚟啦，跟住喺中間隔一隔佢，係啱啦，係啦，就喺嗰度啦。哇，係咪得咗啦？我係啦，你嗰個就係呢度。呢度仲有，哦。咁啊，扯開佢，係啦，慢啲扯開佢。我哋會做一個好靚嘅動作嘅，一個我哋其實有一個招牌動作，我哋攞起佢，冇風嗰陣時，我哋就可以拉起，落個邊度拉起佢。呢個係咪仲有得分都好啊？可以，但係好長，我哋再分就。好咯。你呢個咧係啦，咁樣。哇，
係啦，唔怕嘅，你呢個係斷咗，係啦。OK，嗰個下面全部墜晒落嚟係正常噶嘛？正常，因為地心吸力佢一路跌落嚟嘅。跟住而家就 OK 啦，係啦，可以放翻嚟啦。OK，咁我哋下一步就包糖。係我哋攞起一柱先，攞一個最薄嘅地方搣斷佢，揾到係啦，一個最薄嘅地方，食指拇指揸住，係咁樣夾住。之後咧，我哋前後用少少力。OK，good。嗱，我哋手掌多少少夾住，手掌呢個位係啦，多少少，我哋夾住，度咗位之後咧，我哋就都係咁樣搣斷。OK，good，係啦，就咁樣。搣咗出嚟係咪個個都有絲？係。OK，我哋攤開手掌，攞絲擺喺手掌嘅手指上面，屈屈手，按一按佢。我哋有個坑喺度嘅，餡料再執放落坑嗰度。你個坑越深，你可以擺個餡越多。哦，我整深啊！我呢個有啲細甜。一接到尾，我哋再將兩張嘅吸翻嚟，啊，冇咁長吸翻嚟。花生水出點解呢個咁樣嘅？包糖咧，其實冇一個準則嘅，最主要你啲餡唔漏出嚟咧，其實你包正方形3個人都可以。我覺得做龍鬚糖最難係有耐性咯，同埋係要好溫柔。即係頭先師傅咧喺個過程度不斷咁提我哋3個啊，要慢啲同埋要上粉，但係咧最後我都係即係可能某啲位 skip 咗，唔記得上粉同埋大力咗咧，佢係去到後尾就開始越斷越多，跟住咧就整唔到好靚嘅龍鬚糖，所以我就發覺原來啊要整到師傅咁靚嘅龍鬚糖係真係要好多時間嘅磨練先至可以整得咁溫柔又咁靚咯。真係一個熟能生巧嘅一個手藝啦，因為一開始拉嘅時候咧，我自己不斷自我懷疑啊，究竟我呢個力夠唔夠咧？會唔會太大力太細力咧？咁就令到我咧之後有啲粗幼不一嘅情況出現咗啦。然後師傅就叫我有時候呢個要大力啲，然後有時候又叫我呢度要細翻力啲。咁我就覺得呢個位係最難去拿捏，即係嗰個力度要係每一次都好平均咁樣，要陰力咁樣去撕。咁佢嗰每一條龍鬚糖嘅絲，佢先會係一樣嘅粗幼度。我覺得呢個係 muscle memory 啊，就係。師傅，你揀一粒試食啊！好啦，等我試下先。睇我咬感咯，多謝你。即係我整嗰啲啊。哇，真係好啦。哇，好！你一揸落去咧，同揸自己嗰嚿咧，你好似呢個係空氣感，好圓。呢個好似揸緊一嚿，我都唔知揸緊咩啊呢個。師傅嗰嚿咧，原來係唔會黐牙噶。師傅嗰個係入口即溶，好似棉花糖咁。咁你睇到師傅佢嗰個手法咧，其實好輕盈噶。我哋3位就比較粗獷少少啦，辛苦晒啦師傅，又要教又要請我哋食。呢度嘅建築技術係澳門已經少有嘅清代民宅嘅最佳代表作，有中西結合嘅特色。細心啲睇，部分室內天花、門楣、窗楣嘅式樣、檐口線同埋外牆批盪，係西方古典建築裝飾風格。食龍鬚糖最佳嘅配搭係咩呢？嚟到茶屋就梗係茶啦。咁點解你會帶我哋嚟呢間茶屋嘅？因為茶屋老闆好後生。呢個似乎係一個藉口喎。呢個係原因。Hello Terry，Hello，我想問下咧，而家好多人都中意去 cafe 飲咖啡或者飲奶茶啦，點解你會咁深入研究飲茶嘅？其實咧，我屋企本身係做呢個普洱嘅，咁我屋企存在好多大量嘅老普洱啦、陳茶啦，咁所以當我研究茶葉嘅品質嘅時候啦，發現好似出面嘅茶同我屋企裏邊有啲唔同喎，咁就慢慢培養到呢個興趣，慢慢就開咗呢間茶鋪啦。聽講老闆係飲茶飲到有資格證，咁我哋真係要試下。咁我想問下呢度咁多款中式茶，老闆有冇話推介邊一款？因為我知道茶都有分好幾類嘅。
係啊，其實咧我哋有6大茶類嘅，例如我哋有綠茶啦，有白茶、黃茶、清茶、紅茶、黑茶，6大種唔同嘅茶類啦。基本上女士通常都會比較有興趣一啲美顏啊、瘦身啊、消脂，咁其實茶有呢個功效嘅。譬如啦，我哋講緊烏龍茶類，即係清茶類，清茶嘅茶鹼會比較多，佢會促進我哋嘅一啲胃啊嘅一啲蠕動啦，咁然之後就會令到我哋嘅上攬係啦可以降低我哋嘅脂肪。老闆唔該俾10我都要。咁呢個係我哋今日嘅烏龍茶啦，鳳凰單叢。咁杏仁香呢個茶其實顧名思義佢有杏仁嘅甜香，就好似 candy 咁甜嘅。哇！我哋呢一個係一個比較新式嘅做法，但係其實佢就會同以往嘅做法一樣啦。我哋先會溫杯啊、結具，再到醒茶，最尾沖泡。我哋將3泡嘅茶湯融為咗一杯，咁你一次過就可以試晒佢3個味道濃縮咗喺個茶入邊嘅感覺啦。有冇啲咩飲茶嘅禮儀嘅？其實我哋飲茶啦，咁我哋首先係揸茶杯，點揸咧？我哋個3龍壺頂，先係2隻手指啦，咁就係大拇指、中指，第3隻手指就喺下邊嘅，或者你中意上面食指、大拇指加中指頂住下邊都得嘅。咁我哋叫做3龍壺頂，咁我哋係咁樣飲茶嘅，係啦，冇錯啦。咁我哋飲茶就分3啖飲晒啦。咁茶比較熱嘅，係啦。咁可以飲嘅時候咧，我哋就係飲表面嗰陣茶湯，飲一啖，好啦。等佢再攤凍少少，再飲第2浸，再飲第3浸。佢冇我想象中濃到我接受唔到嗰種感覺啊嘛，因為其實咧，我哋講緊中國茶咩特別啦？中國茶其實我哋講緊入口香氣唔算嘅，入口香氣係做工。咁我哋飲完之後，後邊嗰個回韻，我哋講後韻啊嘛，後韻回甜、回甘，回到個香氣出嚟。你慢慢越嗒咧，啲口水咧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咁嗰個就係個底韻喺度啦。老闆嗱，我想問下，如果我又唔想飲熱，但係又想飲甜，但我又唔想加糖，會有啲咩推介咁咧？我哋都好多要求，雖然我哋都想咁樣。咁可以試下我哋做嘅一個紅茶嘅冷泡，可能滿足到你嘅要求。呢一個係雲南方嘢紅茶嘅一個冷泡茶啦，咁佢冇經過熱水浸泡，直接用凍水浸泡茶葉4個到6個小時啦，然後隔渣靜置2日，等佢喺個冷泡瓶入邊慢慢再發酵，咁佢就會體驗到更加多嘅甜香而撇走咗佢本身茶葉嘅苦澀味嘅物質嘅。咁我哋每日嘅冷泡茶做嘅茶都會唔一樣嘅，咁係 today's special。又係你知咯。佢真係入口即刻有嗰個花果香甜味啊！啱啱嗰杯係有啲後韻，即係佢係之後你要等一陣，佢有種回甘嘅感覺出嚟啦。但係今次就係直接哇一入口已經有嗰種甜味，但係嗰種甜味咧又唔係加咗啲額外嘅糖分，即係有啲果糖嗰啲，佢係真係本身茶底嘅糖。係，所以我就覺得好啱我哋想飲甜啦，但係又唔想落糖啦，健康啲咁樣。做呢一個冷泡茶嘅原意就係俾大家可以用一個唔同嘅方式體驗個茶嘅味道啊嘛，即係成日都覺得茶好似好濃郁咁嘅感覺，好苦澀嘅，其實唔係嘅，做法係有關係嘅，因為我哋用熱水浸泡啦，大概70度以上，咁佢裏邊嘅咖啡因啊，啲茶鹼就會溶解，咁呢就係苦澀嘅來源咯。咁但係如果我用嘅水係凍水做咧，就會有而家呢個效果啦。我哋頭先試咗啲年輕人飲嘅茶啦，我見到你後面有好多傳統嘅茶壺同埋茶具，我哋係咪會試埋功夫茶㗎？冇錯，咁我哋今日最後一個俾大家咧，咁就係一個雲南嘅普洱，咁呢一個係一個70年代嘅益母清晒嘅一個普洱生茶。咁佢個價值應該我哋係做緊40萬1斤嘅價錢。40萬？咁我哋今日飲一泡嘅就大概係7000蚊。哇！我想問點解要賣咁貴嘅？其實我哋講緊普洱茶會越陳越香啦，咁佢隨住時間嘅變化，佢慢慢就會出到唔同嘅香味嘅。咁今日你試到呢一個啦，就會係一個高麗參香嘅一個老嘅生茶。哇！咁有冇客人嗌過？曾經有一個客人係嗌過喺度飲咗1日。哇！真係要飲1日咯，係啊，嗒真啲啊！呢個真係70年代。同埋啱啱我有留意到咧，佢連沖嘅工序都好似繁複過第一杯㗎。
因為我哋做功夫茶，其實咧我哋要喺3個杯裏邊嘅茶湯都要同一個顏色啦。第二樣就係一樣咁多嘅，咁所以我哋講緊茶桌上面冇分你我嘛，咁大家都係平常心嘅人啦，咁所以我哋飲嘅茶都係一樣，飲嘅茶量都係一樣。我 feel 到我而家後韻裏面咧係有種人心咁涼涼地嘅，咁但係我頭2啖因為太熱啦，然後我都係飲咗少少，第3啖咧我就一嘢灌落去啦，然之後佢覺得哇好暖，即係由食道開始暖到入胃嘅感覺。熱嘅茶通常有好多單寧喺入邊，佢慢慢分解，所以你飲完之後咧，佢後邊係殘留咗你口腔裏邊嘅一啲香味分子啊，或者裏邊內質啊，先慢慢分解咯。咁所以我哋飲完之後回韻，阿 Dave 講得好啱啦，後邊嗰個好順口嘅感覺就係佢慢慢分解嘅過程。好勁啊！嗰種辛味開始慢慢隨住時間慢慢開始越嚟越好舒服啊！因為我哋講緊嘅就係茶葉入邊啦，佢會慢慢轉化啊嘛。一開始可能係一啲比較花香啊、蜜香嘅感覺，隨住年份嘅過程，慢慢去到度過咧，佢會出一啲陳香啊、木香啊、藥香啊、參香啊。咁今日你飲到呢個就係好乾淨嘅高麗參嘅香氣啦。咁呢個就係70年代先會有嘅一個普洱嘅感覺。咁 Terry 以我所知，其實澳門飲茶嘅文化唔係真係太普及嘅。咁又係乜嘢支持你咧可以經營呢間茶屋咧？其實開茶屋嘅目的其實就係想同大家去宣傳呢個茶文化嘅裏邊一啲內涵啊、精神文化、品飲上面嘅一啲重要嘅嘢啦。咁開呢間茶屋就係俾大家一個放鬆嘅環境啊、放鬆嘅心情，體驗翻茶入邊呢一個咁細緻嘅味道，唔需要用嘢食啦遮蓋咗個茶嘅本質嘅味道。我哋真係體驗翻茶葉裏邊應該有嘅一啲精神文化同埋品飲嘅內涵。Terry 今日由茶葉同埋沖茶方法同埋文化歷史都講晒俾我哋知，真係學到好多嘢。係啊，同埋我覺得茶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可以同茶師去交流啦，咁可以傾下文化、傾下生活。我覺得喺呢個咁急速嘅生活節奏裏面，可以得閒飲下茶，坐落嚟靜靜地咁樣慢活下，其實都幾好。阿子，你帶我哋2個嚟呢幾個地方咧，都好有澳門嘅中國風特色。係啊，同埋我發現咧，澳門有好多世遺建築，鬧市又有啦，環海又有啦，有啲仲喺大街，就好似我哋咧整龍鬚糖嗰個鄭家大屋咁樣。好多都係中西文化 mix 埋一齊，就好似出面條路係葡式嘅格仔磚，跟住廟就喺呢條路上面。仲有啊，中式嘅廟隔離就有一間西式嘅教堂，中西文化交融啊嘛。細個冇專登留意，但係大個咗之後，去過其他地方，先發覺自己長大嘅地方，澳門係幾咁特別。雅芝啊，呢間中菜館開喺呢度，真係一眼就望到啊！一方面係承續傳統，另一方面就要不斷創新。呢一間中菜館嘅出品，幾時都有驚喜，一陣你哋就知。呢度好有東方氣息啊，同埋仲有時尚典雅嘅中式風格。唔止啊，呢度係澳門好出名嘅食府，主打精巧細緻嘅粵式農家菜，同埋呢度嘅大廚每日都會採用本地嘅新鮮食材啦，秉承呢個不時不食嘅理念，同埋每個季節時令佢都會更換個菜單㗎。講到流口水啦，我哋幾時有得食啊？問老闆。周老闆你好 Hello， 我想問下咧，我哋面前呢3道菜係點樣不時不食法咧？中國人傳統習俗咧，我哋都係講究不時不食啦，就係啱嗰個天時咧就食嗰樣嘢啦。食飯咧會講求一啲嘅禮節啦，即係邊度食先啊，邊啲食後啊，令到成個用餐嘅體驗會更加好啦。咁首先咧，我建議大家咧可以試下我哋呢個象拔蚌先啦，因為咧佢屬於一個頭盤同埋涼菜啦。我哋就係選用一個山東嘅象拔蚌，食落去咧會好鮮甜嘅。同埋我知道租老闆嘅餐廳嘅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好多本地居民都好鍾意嚟呢度食飯嘅。同埋呢一個象拔蚌真係要特別介紹一下，我諗係呢一度入邊一定係必食噶啦，平靚正。好啦，咁試完個象拔蚌咧，可以試下我哋第2道菜啦。呢一個咧鹽焗大海螺，哇，好重啊，好聚手，有份量係咪？
好彈牙，同埋咧，我一開始以為咧佢鹽焗會好鹹啦，但係原來唔會喎。我覺得個鹽係反而幫助咗嗰個將螺嘅鮮味提出嚟。佢咧有陣香味，我係冇喺出面食過嘅。周老闆想問下，上面呢啲香料係有咩作用？所以頭先你話食到嗰啲香味咧，其實咧有一部分咧都係嚟自呢啲香料啦。當鹽受熱嘅時候咧，佢會帶出埋呢啲香料嘅香味啦。咁個桂皮、八角、草果同埋香葉。咁第3道菜咧，可以試下我哋呢個啦。正所謂無雞不成宴啦，呢個咧就叫做聖史皇手撕雞撈起清遠雞啦，同埋咧師傅係用蒸咗佢嘅做法，然後就手撕到咁樣樣啦。咁大家可以揸呢個筷子，跟住我嚟。哇！風生水起，健康啊！哇！所以食一個中國菜都係可以好有儀式感嘅。係啊，好多意頭。冇錯。哇，真係好特別喎！原本係傳統嘅手撕雞撈起咧，係唔會加聖子王啦，但係老闆呢度就特別加咗呢個，令到佢嘅口感咧再唔同咗，再豐富咗，同埋高級咗，係啊，成個菜個 level 升華咗一級添啊！好啦，又嚟到我哋家宴嘅第2 part 啦，等我介紹下啦。首先呢一個咧係我哋水蟹雞湯金銀脆米泡飯啦。佢呢個湯咧係用水蟹啦、鮮雞啦，同埋好多嘅海鮮啊去熬製而成嘅。加咗脆米咧，口感真係好唔同啊！佢會脆口啲，係嘛？食係落啊，好多層次啊！水蟹粥本身已經好鮮甜、好好食啦，但係呢個係加埋雞，仲要係瑤柱泡飯咧，成件事又飽肚又暖胃。我好想試下呢個黑中鵝啊！個肉真係好嫩啊！好嫩好濃啊！係啊，嗯我知道老闆係用咗最高級嘅1號鵝苗。咁我想問點解會叫碌鵝嘅？佢呢個咧屬於係一個中菜嘅粵菜嘅傳統嘅做法啦。咁師傅咧揀好啲鵝，清洗咗佢乾淨之後咧，係我哋叫做白鑊啦，唔放任何嘅油，唔放任何嘅剩。佢就用個鵝咧，將手放喺個肚裏邊，就不停喺個鑊嗰度轉嚟轉去，反嚟反去，所以佢就會取名叫碌鵝啦。咁佢嘅作用咧，可以咧將佢嘅鵝咧嘅表皮咧煎到金黃同埋酥脆啦，同埋香啦。咁其次咧，將一啲鵝嘅多餘嘅油分同埋脂肪咧煎晒出嚟，令到佢咧食落去你又唔會咁油膩，同埋咧會係好香口啊，同埋令佢個表皮會收緊，你食落去更加嫩滑。咁呢個過程要做幾耐㗎？大約20分鐘到啦，喺隻鑊度不停咁樣反嚟反去。烏魚子扒呢個黑豆腐啦，我哋用一啲黑豆同埋雞蛋嚟做咗一個豆腐嘅底啦。我哋用一個台灣嘅烏魚子啦，做成一個醬汁啦。你食落去嘅口感咧就外脆內軟嘅。想問下點解會用黑豆嘅？因為有少少嘅感覺唔係我平時食開嗰種黑豆腐。好滑啊！佢裏面係咪？黑豆咧比黃豆咧更加有營養價值啦，同埋咧，我覺得佢用黑豆做出嚟咧會比較有特色啦，佢會襯托個顏色出嚟咧，更加一個高貴嘅效果。索一聲，我咬落去嗰係啊，下，同埋我覺得因為個豆腐係比較淡味啦，然後個烏魚子醬係比較濃味咧，我就覺得係啱啱好 balance 咗成個味道。咁周老闆啊，其實大家都知道做餐飲真係唔容易嘅，咁都知道你呢度開咗6年啦，係乜嘢原因令到你可以堅持個理念咁耐呢？呢個咧可能因為我從細咧都受到屋企嗰個文化薰陶啦，因為我爺爺開始咧到我呢度咧第3代咧都係從事餐飲行業啦。咁所以點解我會創立呢間餐館呢？就係因為咧，我想將一啲傳統嘅工藝啦、廚藝啦，再結合我一啲創意嘅想法啦。咁佢裏邊咧包含咧一個叫有家宴嘅方式啦，有客宴嘅方式咧。家宴即係可能係屋企啦，可能食一個好豐盛嘅一個晚餐啦。咁客宴就係一個招待嘅元素啦。真係感受到今日周老闆為我哋準備嘅所有嘅心意，有一種好似可以食到屋企嘅嘢，但係又唔係屋企可以成日食到嘅餸啊！辛苦晒周老闆，多謝周老闆。本身我哋自己都身處於華人社會，對於中華文化其實都知道唔少，但喺澳門呢個地方呢，就會見到仍然有好多人會願意去深耕呢個中華文化。
我覺得我哋體驗嘅中菜啊，或者係品茶呢一啲，都係好需要佢哋花好多時間或者心機去研究去學啦。咁所以作為遊客嘅我哋，可以喺澳門體驗到咁傳統嘅中國文化，真係好難得。Hello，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字就係、咦，好好食喎！我哋可以講 saboroso。例如我哋話哇呢、個好正啊，我哋可以講哇 saboroso。我呢個就係、見到我啲餡全部都係會突晒出嚟咯，即係代表好足料。我呢個係糖糖龍鬚糖。同埋我見到自己一路整嘅進步就係呢個係第一粒啦，就係整得比較細粒啲，同埋比較核突啲。呢個咧就係感覺係豐滿啲嘅粒糖。我呢個叫棉花棒，因為點解咧？我平時用開啲棉花棒嗰個頭都係差唔多咁嘅形狀嘅。